你有冇發覺你身邊少咗啲你想要嘅嘢，多咗一啲你唔想要嘅嘢呢？政府做諮詢嘅時候，你有冇回應呢？不如我哋主動啲，俾佢個諮詢批啊！Hello， 大家好，今集係第一集嘅諮詢批，我係節目主持人阿 A， 我係另一位節目主持人阿豪。喂，乜鬼嘢叫諮詢批啊？諮詢批咧就顧名思義，諮就係諮詢嘅諮，即係政府嘅諮詢文件啦。深咧就係好有深度咁樣咧，係去批，就係批判，唔係批評，係 critical thinking 啊。咁我哋咧呢一個全新嘅節目係做啲咩㗎？係探討一啲社會敏感嘅議題嘅。其實有啲都唔敏感，因為呢啲係政府咧會每個月或者每有一件事嘅時候咧，都會發放一啲諮詢嘅文件出嚟，入邊有啲問題嘅。咁我哋咧就試圖針對住嗰啲嘅 topic 同埋嗰啲問題咧，係去討論，而總結之後咧就會俾翻個意見政府，就希望我哋嘅呢一個節目經過討論之後，可以對呢個社會帶嚟一啲影響或者貢獻啦，或者了解翻個社會發生緊啲乜啦。係啦，依家都係嘅。咁暫時咧，依家政府咧就有4至5個文件咧公開出嚟俾人諮詢啦。咁我哋今日討論嘅題目咧就係加強規管人對人促銷電話啦。A， 你覺得呢一樣嘢對你有冇關係先？好明顯就有關係啦。我哋每一日都有機會咧收到唔同嘅類似一啲促銷電話嘅。最經常發生嘅就係一啲美容院嘅推介啦，銀行借錢啦。咁啊，但係我哋你有冇受氹過？我就冇受氹過，但係我最近呢，就有個聲稱由香港海關嘅一個錄音嘅資料同我講，就話我漏咗啲嘢喺海關嗰度啊。嗱，你誤會咗啊！呢個唔係人對人促銷，你呢個係電話詐騙個案嚟㗎，你呢個係啊。唔係我話真係促銷嘅。咁我哋睇下呢一份諮詢文件嘅背景先。其實我都想仲講咗一樣嘢㗎。之前新聞提及㗎，咁啊有一單新聞咧就話咧有兩公婆，咁就佢先生咧就可能有個意外入咗醫院，就未去到好嚴重嘅。咁但係就醫院咧就打電話去佢，即係打俾佢老婆，諗住同翻佢老婆講佢丈夫嘅情況啦。咁但係因為咧佢係用醫院電話打，就唔係用翻丈夫嗰個細電話打。咁醫院嘅電話咧可能新啲嘅電話號碼咧就3字頭。咁咧嗰位太太咧就見到係個來電電話號碼咧係3字頭咧，就以為咧就係呢啲咁嘅促銷電話。咁啊醫院咧連續打咗18次電話咧都唔接嘅呢位太太，去到第19次可能呢位太太覺得好煩啊，點打都唔用，最後聽咗係醫院打嚟。即係你呢件事係應該讚賞一下嘅耐性嘅人嘅耐性同嗰種堅持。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啲咁嘅促銷電話咧，即係引致到一啲可能人對一啲電話號碼嘅敏感性降低咗啊！即係好多人我都即係分享過，可能有啲人咧認為3字頭嘅電話通常都係咧促銷嘅，咁啊好多時候咧係唔接電話啊咁樣。其實2字頭都係促銷。係啊，即係睇佢點登記嘅啫嘛。係啦，係啦，係啦。咁呢個可能亦都係政府點解突然間咁快推出呢個諮詢文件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就2017年嘅7月31號或之前呢，就要提供翻呢啲意見俾呢個商務及經濟發展局。通訊及創意產業科嗰邊嘅，咁如果大家係有任何意見呢，都即係記得個日期啦，然之後呢，就 send 個 email 或者 fax 甚至乎寄信俾佢哋，俾翻啲意見政府，就希望佢哋改善啦。就政府文件嚟講呢，咁就佢提及過有96% 嘅受訪市民呢，認為人對人促銷電話喺某程度上呢構成滋擾。咁嗰4%。4% 可能唔認為有啦嚇，可能好接受嘅嚇。咁啊文件提及仲有咧喺96%入邊嘅86% 受訪者入邊咧，佢哋認為係支持擴大個規管範圍嘅。咁啊由此可見咧，公眾咧就希望業界或者政府啊或者兩者都要對呢個情況咧採取一啲行動，減低咧人對人嘅促銷電話咧構成嘅滋擾嘅。咁另外咧入邊有67%嘅受訪市民咧就認為應該要去立法規管佢嗰個成效。咁陣間都會討論到究竟應唔應該立法嘅。大多數人呢都會傾向以立法去規管嘅。咁但係咧就對於業界嗰邊嚟講咧，就梗係唔希望會有立法㗎，因為佢哋嗰個生意要生計嚟㗎嘛，就變得難搞。佢嗰啲好似都係好似抽傭咁樣㗎嘛，係嘛？即係譬如佢成功接收咗一張單嘅話咧，佢個薪酬應該會根據翻佢 sell 咗幾張單出嚟而增加㗎嘛。呢度咧我都想提嗰啲學生啊。
即係因為我有個舊同學咧，當年啊就係係咪考完會考咧？嗰陣時好似考完會考做派傳咧，單嗰啲啦。佢唔係，佢就真係做電話促銷。 OK，最後佢成個暑假咧都接唔到一張單咧，就1蚊都冇啦。哈哈，但係佢應該都有底薪㗎嘛？呢啲工作。 part time 未必有啊，暑期工更加唔使講。哦，所以就好咁而難家。變咗得個造字。係啦，得個造字真係幫人哋 sell 咯，可能佢打親唔使1秒近係啊嗰啲，我都係啲咁嘅人嚟嘅。我都係啲咁嘅人，我唔明啲人咁有禮貌講話，嗯哎呀，我都係唔要嗰啲。我都好有禮貌㗎，不過我會話唔好意思收線，唔好意思拜拜之後就即刻收線咯。我通常講話，你係咪阿林生？我話啊，係啊，跟住我收線。咁佢考慮到咧，原來咧依家香港有大概7000名嘅僱員啦，從事住呢種人對人嘅促銷電話，咁我都好令佢好擔心佢哋到底佢哋嘅生計平時係點樣可以維持到落去嘅咧？即係有底薪。如果根據翻頭先咁講法咧，全職應該有底薪嘅。不過我之前聽過咧，即係呢啲咁嘅即係類似抽傭嘅工作咧，佢本身嘅底薪咧，可能係1萬蚊都冇嘅，所以佢要 sell 好多張單先可以 keep 到佢嗰個薪酬。係可以咁同你講，可能得幾千蚊添同埋你過到嗰個指標咧，你嗯攞個佣金嘅 percentage 就會唔同咯。係咯。咁呢啲下次有機會先講咧。呢啲 OK，呢啲從事呢啲得個過知字先咋嚇。OK，係啦，咁就政府都係㗎啦，希望即係攞到一個平衡啦。不過雖然就係呢個就好特別嘅一個比例啦。佢話希望兩者平衡，但係咧僱員咧就7000名，但係受影響嘅市民咧就全港嘅大96個受訪市民啦，OK， 96% 嘅受訪市民。咁所以就嗰個平衡點睇嚟都都幾好難攞喎，睇嚟都嚇，好傾側埋一邊啊。咁咧佢都考慮到唔同地方嘅經驗，咁佢亦都見到其實係多數會無論係業界自行去規管啦，定還是立法規管咧，都有一定程度嘅效用嘅。咁就嗰啲就可能大家自己上翻去政府度攞翻諮詢文件嚟睇啦。頭先咧就講到咧政府文件入邊咧都提到有好多海外嘅經驗啦。咁但係咧原來咧，即係即使佢立法又好咧，自行規管都好咧，原來都有啲值得關注嘅範疇。咁會係啲咩咧？就通常咧就可能有3個常見嘅情況咧，係去逃避咗規管嘅方式嘅。第一個咧就可能係更改佢嗰個來電顯示啦，即係不誠實電話使用咧，就去通過更改來電號碼顯示嘅技術咧嚟做一個 fake 嘅 number 啦，嚟等人哋即係見到原來唔同啲喎，咁我就聽呢個電話 number。有啲似而家嗰啲咩欺騙電話噃，好似透過某啲智能電話嘅 Apps 係可以將你本身個號碼就隱藏咗，咁啊換成另一個係應該係有效嘅電話號碼，就冇即係叫做咩啊？等你追唔翻嗰個，唔係追唔翻添，佢直頭令你誤會咗係以為真係嗰個有真係存在嘅號碼嘅人打嚟，即係好似最成日講嘅，有人冒認海關嗰個電話號碼打嚟，事實嗰個電話真係上去政府個網頁嗰度查翻嘅時候係真係海關嘅電話號碼嚟嘅喎，但係事實海關其實係唔會咁做嘅。係咯，呢個時候咧，唔係呢啲嘢咧，我都有上網，即係有時有啲人打電話嚟，我冇聽到咧，我就上網 search 翻個電話 number。但有啲位咧係真係可能係係有效政府嗰啲咧，咁但係就你唔會覺得政府嗰個部門會打俾你，係啦，咁就有啲奇怪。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佢第二個，佢嗰個注意嗰樣嘢就係話嗰啲人咧可能用到網絡電話嘅技術咧嚟去隱藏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咯。但係我想知網絡電話唔係可以查 IP 嘅嘛？如果你講提及嗰個技術咧，叫 VoIP，即係類似咧最初玩呢種技術咧，應該係一間叫 Skype 嘅公司去搞嘅。佢有通過一個網絡技術啦，將網絡嘅信號經由翻電信商嗰度傳翻去平時我哋電話嗰個線路嗰度，咁可以用到 IP 嘅即係互聯網嘅方式，但係就接通到落去一個平時固網電話嗰個信號嗰度啦。咁但係 IP 你改唔到噶嘛？IP 就睇下係用咩方式，因為其實嚟講呢，如果你經一個電信商出街嘅話呢，佢個 IP 有機會隨時變化嘅，因為佢派俾你噶嘛，係個電信商。但係佢有冇記錄先？你可以同翻電信商翻查翻佢個記錄，係理論上，譬如我個電話今次係1呢個號碼啦，下次派係派2，但係佢派俾我，所以佢一定要 follow 得翻嘅，除非我成部電話換咗，或者我登記個人個資訊都變埋。咁即係如果嗰啲業界咧用咗呢個方法去隱藏佢嗰個來電嘅源頭，其實都可以查得翻嘅，不過就要經過幾重嘅。可能電信商嗰邊睇下佢會唔會俾到個資料嚟，同埋如果太過
久遠嘅資料嘅，要翻查唔係咁簡單啦。俾錢啦，有機會要啦。俾錢就解決嘅話，應該好啊。第三個咧就係境外來電啊，就可能牽涉到其他地區嗰度咧，咁就令到嗰個即係重集證據咧就更加難啦。咁其實依家都多嘅，即係好耐之前都已經有嘅。其實就係有少少類似一啲外國嘅公司咧，就將嗰啲電信嘅嗰個服務，即係客戶服務就喺外判咗去印度嘅公司嘅咯。所以其實一聽到可能講英文咧，其實聽嗰班係印度人，即係雖然你打去嗰個係美國公司，但係其實係印度人，即係 train 過咁答完你嘢算嘅。咁呢個佢雖然話係更加難去重集足夠嘅證據去調查，咁但係你應該照計嗰啲地區打過嚟嘅來電顯示應該好長㗎啦。起碼唔係本地香港嘅8個位先啦。咁長嘅你直接收線啦。你唔好聽，係嘛？你應該都唔係話太大影響嘅呢個就係啦。咁我哋可以繼續睇落去啦。好啦，咁樣咧，佢政府嗰度咧亦都提到，如果你要去即係討論一個規管嘅時候啊，佢要考慮到嘅一般原則咧，就有5樣嘅。咁第一咧就係有關制度應有效咁去識別或同埋去過濾一啲唔受歡迎嘅人對人促銷電話，以減少對接電者構成嘅滋擾。咁第二個 point 咧，佢就提及過有關嘅制度咧，就不論係涉及立法與否下嘅執行嘅話咧，應該要喺合理嘅資源範圍之內，兼且要係針對電話促銷者嘅違規行為。我諗佢呢個闊度都幾大下㗎喎，即係佢講啲好慘啊，同埋我覺得俾人針對7000人。好，第三樣咧就係有關嘅制度咧要有足夠嘅彈性，去應對急速轉變嘅市場情況同埋公眾嘅需要。我呢樣嘢我好擔心，因為政府自己都做唔到。係咯，同埋而家促銷嘅，我其實嗰個途徑都好狹窄啦。你諗下，而家電話啊，即係智能電話講緊。其實都好多唔同嘅，譬如即時聊天嘅軟件啦，其實都加入咗好多唔同嘅公司喺入邊咧。佢喺可能喺個群組入邊已經係發送資訊啦。佢個成本兼且慳咗啦，因為如果你咁樣嘅時候，你可以呢個都要討論。即係我覺得，即係而家多咗㗎，其實即係人對人促銷，依家包唔包括埋信息呢樣嘢？電子資訊係啦。即係你突然間 send 個譬如指定一個軟件啦，而家通常好多即時通訊軟件咧都有一啲類似叫廣播功能嘅，就係只需要咧你有一大 log 嘅聯絡客戶咁計啦，有佢電話得㗎啦，唔需要指定1對1咁發送信息嘅。佢喺個大圍嗰度，好似你想象下就係一個大聲公喺條街度用大聲公講嘢。你其實你唔想接收呢啲資訊㗎，但係你行過條街就聽到㗎啦。咁樣咯。你有冇試過？經常都有㗎啦，即係 block 得幾多得幾多咯。你嘅電話號碼曾經俾過邊個人？我可能有人出賣咗我都唔頂㗎。即係點解你會收咁多？我咁耐以嚟都收過3次。嗱，如果你咁講咧，其實仲涉及呢個範疇啊，即係你嗰個網絡保安問題啦。不過呢個唔係探討太深入，即係講緊咧，好多人咧覺得咧，我哋而家討論到係香港政府依家有能力做到嘅先，即係冇能力做到嘅大鑊。咁我哋就俾啲時間佢。OK，好，第4樣嘢啦。第4樣嘢係有關嘅制度不應對正常商業運作帶來沉重嘅負擔。呢個比較虛無啲喎。呢個都係比較虛無啲。因為我會覺得你促銷呢個本身係一個正常嘅商業行為嚟嘅。即係尤其是10年前，基本上你要 sell 嘢就係靠電話㗎啦，一係就出街或者洗樓。但係而家你知屋苑通常有道閘啦，洗唔到樓㗎，好難洗樓嘅而家。咁你一係就逐啲講係叫企街啦，即係唔係啲某啲事業嗰啲企街啊，擺攤檔嗰啲啦，係咯。咁但係其實呢個都有一個問題，即係我就覺得其實依家即係嗰個商業運作咧，係咪你唔用電話 sell 你就做唔到咧？係咪食谷種嘅咧？係咯。咁如果唔係嘅時候，我整一個規管，係咪真係會對你嘅運作個業務係啦？即係老實講，你冇咗呢個電話促銷，即係最嚴重就係直情冇咗呢個電話，冇咗呢個行業添。唔係個行業喺度，我講緊電話促銷呢樣嘢啫。冇咗電話促銷呢個行業，對你 sell 嘢有冇乜影響先？而家其實都好多唔同嘅網上渠道去 sell 嘢㗎啦。係咯，同埋我會覺得即係最緊要係嗰個教育啊嘛。即係譬如，即係我比較熟保險少少啦嚇。咁咧，譬如啦，使唔使申報下？唔使，因為已經唔係咯。OK，即係如果你要 sell 一個
保險，嗯你喺電話嗰度 sell 嘅話，啊哈你係咪應該更加反而去教一啲人保險嘅重要性？嗯保險嘅種類係啲咩？咁到時候係啲客知道佢要邊一樣嘢，嗯咁佢就倒翻轉頭主動揾你嘅。嗯，即係理論上正常嘅邏輯係咁啊。即係你 sell 一件好嘢，而嗰件嘢真係貼合個用戶嘅需要，個用戶根本就唔係你等翳佢。用係啦，唔等用係翳你，電話去唔 sell 係翳你去買佢嘅嘢，而係個用戶主動揾翻你，我想買你嘅嘢咯。係啦，即係好似某啲行業着住西裝喺條街嗰度就遞一啲嘢問你睇唔睇嗰啲呢，我覺得多鬼餘啦。你條街度問，如果你真係問中一個有意欲想去買嘅，你估佢會唔會咁樣行過個地鐵站就跟咗你上去睇？啊，有啲似嗰啲咩香薰香精嗰啲啦。我唔知邊啲啦嚇。咁第五呢，第五就有關嘅制度呢，對促銷電話行業及相關業務就業機會所造成嘅影響，應該盡量減少。有咩促感覺？銷電話行業即係咩？係咪即係賣電話呢？唔係，可能佢嘅意思即係其實呢一班人呢，呢7000嘅人呢，其實本身係可能某一啲公司就專做呢一樣嘢嘅。咁你就要諗下你嗰個業務究竟其實到唔到得啦，我就會覺得係。同埋都係嗰句，即係你話對就業機會嘅影響呢，其實依家呢，除咗人對人之外呢，仲有好多電話 program，即係電腦 send 過嚟，直情係電腦 send 添。係啊。係嘛？其實呢個技術都好耐㗎啦。喺呢個技術好耐，其實嗰啲都已經好影響你就業啦。係啊。咁既然有一樣現存嘅技術已經影響緊嘅就業，咁究竟有關嘅行業嘅影響性喺邊呢？係啦，所以係咪需要太過去理會呢一樣嘢呢？如果你咁講呢，我又講翻上次即係嗰啲咩海關電話嗰啲呢。之前呢，嗰啲欺騙電話呢，冒認自己係海關呢，都仲係揾個人呢，可能講啲比較唔鹹唔淡嘅廣東話呢，就同你講，我係海關咁上下啦。而家呢係變到呢，係你一拎起電話佢就話你好，我係香港海關，係電腦聲嗰種啦。咁對嗰啲人對人促銷個影響性喺邊呢？即係基本上都俾電腦 replace 咗啦。係啦，所以我就係唔報咯。即係你呃人嘅，你起碼你做場 show 俾我睇，我都有得睇啊。即係起碼都係人啦。即係等於你喺街嗰度呢，有啲咪可能跛手跛腳啦，要用個引號嘅，可能其實佢唔係然之後唱歌，但係佢係咪嘴。咁你俾唔俾錢佢好啊？即係你起碼你街頭表演，你即係唱首歌，我真係會放啲錢啊！你唔好咪嘴。你係咪嘴啊？係啊！一聽都知啦，一樣嘅。一聽就陳奕迅啲歌真係陳奕迅把聲嘅。係你有冇咁勁啊？你有咁勁，你唔使喺條街嗰度啦。即係你俾錢，你都要俾得值咯，所謂嘅。係啦，即係你俾人呃，你都要鋸啲先得㗎，係咪先？咁啊，佢又講下可行嘅方案。咁咧有5個方面嘅。咁咧就係 A 咧就係涉及立法與否。B 咧就係討論佢嗰個範圍影響性啦。C 咧就係嗰個遵行嗰個情況同埋你預期嘅成效啦。D 就對經濟及就業嘅影響，以及 E 咧就係實施嘅過程同時間嘅。咁咧方案1。佢咧就係一個別行業自行規管嘅制度嚟嘅，即係其實佢依家已經做緊嘅。即係大家要互相守規矩啦。係啦，就係個行業嘅龍頭，可能大家一個協會啦，咁啊 set 一大堆規則。你呢個行業入邊嘅公司，你如果你要電話 sell 人嘅時候咧，你就可能要錄音。可能要講一啲客氣嘅説話，可能要申報咗自己邊一間公司邊一個人咁樣啦。咁呢啲咧就即係有一大堆啲咁嘅嘢。咁但係咧，我記得咧，佢其實牽涉入去嗰個行業咧係唔多嘅，大部分都係金融業嗰邊嘅。咁就可能咧就有個問題出現啦。咁依家係咪應該要去擴展到其他行業咧？有時依家多咗好多即係美容業界嗰啲問下90幾歲嘅阿婆使咪做飛數嗰啲 selling 咧？咁就同埋亦都會考慮到咧係咪應該整一個其他呢一個行業出嚟咧？咁就係將第日可能突然間有啲新興嘅行業出現咗嘅時候，你咪可以受住呢一個其他行業嘅規管。去規範咗咯，咁其他就當然要政府帶住啦，係咪先？咁就呢個方案嘅性質咧，就係唔使立法嘅。咁咧完全咧係靠信嗰啲工會咯，係啦，完全係靠個信字嘅啫。咁就以個別行業為本嘅，咁淨係適用於嗰個商會嘅會員。咁即係即使你係嗰個行業，但係你唔係嗰個商會嘅話你係自由身嚟㗎啦，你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咧，佢嗰個遵守嘅情況咧，同埋預期嘅成效，其實係會真係靠呢個自律
咁啊成效就好睇情況。好，我覺得好誠意嘅。通常香港嘅行業，如果用自律嚟形容，通常偏向都比較自由嘅，我覺得。係即係自由到係有啲放任嗰種但係唔係喎，但係即係如果講真嗰句，我反而覺得喺呢幾年啦，金融業嘅除咗借錢呢一樣嘢之外咧，其實都算少咗。即係你話我中，因為就係得翻呢種可以打電話啫嘛。唔係咁我保險我都中招喎，係咪先？即係咁，但係我中招嗰陣係講緊我啱啱出嚟做嘢，可能已經係7年前到啦。係咯，10年7年啦。7年有冇咁耐？我唔知你翻幾耐工嘛。但係你問我，我覺得都唔係噶噃。好似頭先你都咁講啦，90歲 sell 個阿婆做美容。你明唔明啊？所以咪就係呢一個係喺電話促銷係屬於新興行業嘛。即係之前一向都係金融業嘅，咁而家金融業又自我規管咗啦。咁佢真係少咗。但係其他行業就即係你嘅意思就係其他行業就可能未規管或者唔自律啦。係啦，所以政府其實係咪應該諗一樣嘢叫其他，咁即刻有得規管咧？喂，香港其實有冇一啲咁嘅工會係做一啲即係溝通嘅同業界方面？冇，咪你哋各自各你嗰個行業嗰個商會有需要嘅時候，咪同政府，好似依家咁樣有事啦，咪政府攞出嚟同你講咯。嗱，即係呢排成日講嗰啲美容促銷美容啊。嗱，最近有一單新聞啦，就咁講咗，又有個女人就去美容之後瓜咗啦。咁我唔知佢係咪俾人 sell 到去咗做醫學美容喎？因為打針啊打到瓜咗，係好似14年嘅，睇嗰單新聞，3年前而家講到而家，係啦，未判嘅，係咯。唔講得嘅 ，OK， 未判唔可以討論 ，OK， 你只能夠講嚇，你一間藐視法庭。咁呢個唔好講啦。係啦，好咁。反正我哋都打一次頭先。係啦，咁咧呢個啱啱嗰個就係叫方案1啦。咁樣咧就仲有第2個方案嘅，就方案2咧就係話智能電話嘅來電過濾應用程式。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政府製造嘅小紅來電，係啦，佢就係呢個意思啦。即係總之就係我 set 一堆 list 出嚟，你唔有個名單嘅，呢一堆就可能係做人對人促銷嘅。咁如果你見到你中意嘅，你就 block 咗佢，咁佢以後就收唔到呢一堆嘅電話啦。咁而家係咪政府寫個 app 出嚟先？我對政府寫個 app 出嚟嗰個信心誠意咯，係啊，即係我都同你嘅諗法一樣。係咪先？你17萬最後都係得嗰20幾個人 download 咁嚇。咁嗰個 app 咧就只能同人哋講，可能使咗唔知幾多10萬啊！呢個真係笑話嚟。即係個評分就5分嘅，但係得2個人俾5分咯。係咯，同埋我會比較擔心啊！即係有時依家咧，即係你知政府同某一啲組織啦。一啲掌權嘅組織有關係嘅時候咧，我個人嚟講會好擔心，我 download 咗呢隻，反而會令到我咧會更加收得多咗。唔係更加收得多咗，而係我其他嘅軟件咧會被監控。呢樣嘢我真係驚。會唔會第時啲電話全部咧一個鈴聲一響咧，就係播嗰啲嘟嘟嘟嘟嘟嘟咁嗰啲咧？哇！黎明嗰首啊，係嘛？黎明嗰首全係愛啊嘛。係啊，嗱，我就係哼咗個音啫。就係咁同埋咧，呢一樣嘢你只能夠適用於智能電話啊嘛。係。咁有好多阿伯都仲可能仲有啲功能電話咋。係啦。咁嗰啲係咪幫唔到咯？其實阿伯都受騷擾。依家即係譬如頭先嗰個 case 講個急症室嗰個就係應該都上咗年紀啦，係咪？即係我唔排除入到急症室，下一個可能會係啲公公入到去，咁佢想打電話俾婆婆，個婆婆咧個電話就冇呢啲功能，淨係見到個來電顯示就唔聽你電話，都唔出奇喎。咁好似上次嗰件事咁啦。係啦，咁你咪變到即係個功用都係涵蓋唔晒我哋嘅整體用戶啦。係啦，咁第3個方案咧就係拒收信息登記冊，咁其實已經有啦。係啊，咁已經整咗啦，咁就都係咁樣，唔使長談啦呢個。總之就係有啦。不過呢個拒收信息登記嗰度咧，我有少少分享㗎。因為試過咧，譬如我屋企咁樣啦，之前有個 fax 機嘅，因為係即係一啲 fax 連埋電話嗰類嘅 fax 機啊。咁你整曬字唔好理呢樣先啦。咁之前咧個 fax 機咧成日收到一啲即係我哋認為無聊嘅 fax 啦，可能咩呢排 pizza 有特價，又話整車邊度洗車平啊咁嗰啲咧，咁我哋冇乜太大作用啦。我屋企人就叫我申請咗呢個即係申請成為拒收信息登記嘅一個 number 啦。以後係收唔到嘅，但係包括咧連一啲可能緊急嘅通訊咧都會冇埋嘅。即係倒算咗啦，即係
平時我哋理解就係 block 咗一啲會打電話嚟嘅廣告電話，係啦但係，依家咧就係政府 block 咗你，咁你係啊就乜都收唔到啦。係啊，因為試過打翻屋企個，即係嗰個係顧問屋企電話嚟嘅。啊譬如我用手提電話打翻屋企咧，啊佢話呢個電話已經係成為拒收信息啊。係，即係證明你嗰個廣告係啊，電話真係唔會再收到㗎啦都唔知。香港幾多個市民受到你影響啊？係啦，即係變咗有一個危機位，就係你 miss 咗啲重要嘢。哦，即係咁，即係政府原定嗰個就做嘅嘢就有啲蠢啦。咁就係搏翻嗰個受眾，就令到個受眾乜都收唔到。係啦，咁即係咪即係即係你可以想像成咧，佢將你加入成為佢收信息登記嘅一個 number 之後咧，實際係將你呢個 number 咧就坐監咯。 OK，即係你係入咗黑名單啦，大家唔好再俾嘢你啦。係啦，即係簡單嚟講咧，你唔想，你要探監嘅話咧，就唔好用電話啦，你要直接去嗰度啊。所以嗰陣時咧係要同政府取消翻嘅。但係咁當然一取消翻個拒收信息嘅話咧，就啲嘢嚟翻晒啲嘢就嚟啦。但係講緊係10幾年前嘅，而家有冇仲係咁蠢咧？我就唔肯定。但係夠真。你今晚翻去又登記。嗰個 fax 機冇咗啦，唔好意思。應該啦，應該唔好用 fax 機啦，咩年代啊依家？咁話明10年前啊嘛，係啦，而家10年後冇用啦。明明 fax 已經唔止10年前嘅科技。咁咧政府咧除咗提供咗可行嘅方案之外咧，亦都講到其他唔可行嘅方案嚟嘅。咁第一咧就係佢就講到係一個自行規管嘅跨行業拒收信息登記冊。咁呢個拒收信息登記冊咧，就會係有啲私人啊、商會嘅機構去維持或者推行嘅。咁基本上咧就係好似依家我諗應該同依家政府嗰個都差唔多嘅。咁但係佢唯一講到話點解唔可行呢？就係因為香港嗰個中小企嗰個數量多啊。今日啱啱睇過，唔知咩中小企好似佔又係90幾個 percent 啊，香港中小企。咁就變到太多密集啊，係啊，太多唔同嘅公司。咁有冇一個商會係有能力去 manage 佢哋嗰堆人係去認同你，係去做呢堆嘢？同埋我覺得你一有個商會 head 住嗰啲人咧，嗰啲中小企就要俾會費。咁又造成嗰啲中小企嗰個成本增加，咁又轉嫁咗俾消費者咧，又係盞搞嘅。即係搞一大輪嘢，就不如話俾你聽唔可行啦。OK，咁紐西蘭做過嘅，咁可能佢嗰邊失敗咗啦嚇。唔係啊，係咩？佢唔係嗰邊係 OK 咩？佢嗰邊少啊，即係本身人都已經少啦嘛。咁就喺香港就用唔到呢個方式啦。咁第二個唔可能方法咧，就係指定一個字頭嘅號碼俾個電話促銷者。即係呢個問題就變成好似頭先咁啦，3字頭以為係廣告，實際上都可能係正常電話啦。係唔係？咁佢唔係都可以咁講，但係咧佢嘅意思即係話，你唔可以將所有人對人促銷嘅電話 number 都編成某一個字頭。因為要咁樣咧，就以後都唔接嗰啲電話㗎啦。係啦，即係依家同你玩包同揼，係啊，同你一定猜贏咗嗰個人就贏啦，咁你一定出硬包啦，係嘛？即係你唔使揀嘅，係一定唔會聽。咁呢個就真係好嚴重影響到咗個業界啦。嗰7000人嘅心靈同埋佢嘅生活啦。OK，咁呢個咧係需要立法嘅。咁其實立法又係即係陣間再講立法嗰個麻煩之處啦。咁預期成效咧都唔大，因為真係冇用，真係唔聽。呢個實施時間係好快嘅，可以。好，咁咧佢都講到啦，非立法同埋立法個分別啦，就係非立法咧就係嗰個阻嚇性細，但係咧就可以時間就即係好快就可以做到個效果，佢聲稱啦嚇。咁立法咧就係佢要立法嘅時間耐，咁但係阻嚇性咧就自然係大，因為用公權力去做啊嘛。係啦，冇錯啦。咁咧立法嘅時候咧，又要面對好多重雜證據啊，同埋有啲頭先講到嘅可以逃避嗰個法例監管嘅方式啦，都幾麻煩嘅。咁對嗰個成本，即係政府嗰個成本都幾大。去到結論啦，咁咧就係總之就係要傾啦。咁有啲咩嘅問題咧？咁第一條啊，大家可以諗下啦。第一條就係你會傾向以立法定係以非立法嘅方式去加強規管人對人促銷電話呢？你有咩意見啊？你問我啊，我政府規管應該會好啲喎。但係個時間就好長啦。即係如果考慮長遠嘅好處嘅，應該係要咁處理嘅，係嘛？長遠嘅好處咁，但係呢，
我又覺得應該唔好立法，唔好立法，係應該咁講。自律優先。我覺得先唔好立法，嗯之後再睇情況，睇佢立唔立法。OK，因為點解咧？因為你知一個立法咧，你要經過嘅程序咧就係你要草擬啦。咁跟住，然之後就再草擬多一次啦，然之後攞上立法會啦，咁又要三讀啦，因為仲要排啊嘛。咁跟住，然之後先至開始有呢一樣嘢。咁咧，到時候咧，去到嗰個位咧，啲業界又走出嚟講話唔得啊，又要抗議，咁又可能推遲啦。咁如果以非立法嘅方式咧，就好就係唔使過一大堆咁嘅時間，係咪？咁同埋咧就係話你可以俾嗰個業界咧同埋市民啊。慣咗有，即係快啲慣咗有呢種模式，就係原來唔可以咁樣 sell 嘅，係要點樣要遵守某啲規則嘅。咁即刻有個位慣咗之後咧，先再考慮立法嗰個程序嘅時候咧，就有個過渡期，就唔怕啦。同埋咧，我好擔心一樣嘢就係咧，我人好市儈，即係如果你立法咧，就好加重咗嗰個司法制度，同埋嗰個即係執法嘅嗰個成本。咁到時候咧，政府就好多藉口咧，就加嗰堆人嘅人工，然之後咧就加你啲稅嘅。咁所以咧，即係考慮到呢啲問題咧，咁我又覺得咧，真係唔好搞咁多嘢，即係政府做嘢唔好搞咁多嘢。我寧願自己規管。你睇下依家金融業規管得 OK 啊。除咗嗰個新興業務之外，係咪？你講邊個先？即係我哋係使唔使借錢啊？係咪你字頭嗰個啊？係咪使唔使借錢啊？等先睇啊！即係嗰一堆人咧，就可能要再點樣規管一下佢哋啦嚇。咁如果你贊成立法，你要答以下呢個 B 嘅問題啦。咁由於呢個法定拒收信息登記冊需時成立，你傾向暫時實施一啲非立法措施嘛？好明顯就根據頭先你個講法，應該就要做啲過渡方案嘅。係咯，咁即係其實一定係，即係其實佢都幾呢個問題都幾特登嘅。即係嗱，依家立唔立法先？OK，你話唔立法，你答 C 嗰條問題，但係你話立法啦，咁你去到 B 先啦。B 就問你要時間嘅喎，你會唔會考慮非立法？咁即係咪都屈你非立法先？即係基本上佢係問是與否啫。唔係，佢基本上就係引導你去答非立法咯。咁唔通你答喎？你會唔會傾向實施一啲非立法？唔使啦，等你。我等你立法先，我先教，即係唔會咁樣噶嘛。係啊，因為嗰堆時間會不斷受到滋擾噶嘛。咁即係逼你要答 C。OK，我哋通常我會定義為一啲叫誘導性問題。係誘導性問題，呢個做得幾好。OK，政府文件係要經過深思熟慮嘅。啱嘅。OK，C。你傾向採用以下哪個第4章提到嘅非立法方案？方案1就係個別行業嘅自行規管制度。方案2咧就係智能電話來電過濾應用程式。你點答呢個問題呢？個別行業自行規管好似吸引啲喎，即係大家自律，大家 happy 啦。如果你講智能電話來電過濾程式呢，一雞死一雞鳴嗰個速度都幾快嘅，電腦嚟講。電子政府更新啲速度慢啦。係啦。即係你諗下，即係啲滋擾電話都搞極都仲有嘅，即係你要佢又不停咁申請啊。咪係咯，唔係智能電話 app， 唔係智能電話 app。如果我而家可能覺得係好似啲好特殊嘅技能啦，寫個 app 出嚟，我唔知將來寫個 app 出嚟係咪撳幾個 mouse 掣就已經寫到 app 出嚟，你知唔知啊？唔係咁有都得㗎，係啊。唔係，所以我覺得你即係雙管齊下啫，自己係啊 ，why not both 啫？係啊，即係你得㗎，你咪個別行業自己監管咯。咁同時我又整啲智能電話出嚟，嗰啲應用程式出嚟，我俾啲市民過濾都得。喂，不如出廠啲電話都整埋呢啲啦，咁啊唔使煩啊嘛。咁我就驚咯，所以我就係驚嗰個問題咯。佢會唔會入邊植入咗某一啲功能出嚟係記錄完之後 send 去某啲政府組織個存檔啊？會唔會 send 咗去北面咯？係啊，聽到某啲啲特別嘅信息之後，就第二日就有人敲你屋企門嗰啲咧，即係我擔心呢啲。敲你屋企門話你要買美容產品嗰啲，可能係政府搞。政府叫你去做美容，好驚啊！係嘛，下下政府帶你坐嗰啲船上去做美容啊！要去洗頭嗰啲啊！越講越驚啊！唔好講啦。好啦，好，有啲咩其他嘅意見？有冇其他意見？有冇其他意見？有冇其他意見？不如電信商透明啲啦。即係如果啲電信商咧，唔係你即係打得你嗰啲人對人申請嘅促銷電話都好啦，佢本身都有個來源噶嘛，一定係同電信商講，喂，究竟邊間公司申請成日打嚟啊？
咁樣可唔可以即係令到嗰啲行業個自律性強啲咧？即係你可以投訴翻，因為你就咁一個促銷電話打嚟啊，我係乜？我淨係話你做唔做美容啊，陳生咁樣。喂，你聽到呢句説話已經好哽耳啦。陳生做乜鬼嘢美容？即係陳小姐都好少少啊。點解？點解？性別歧視係嘛？係咯，點解？我唔明喎，點解你突然間講？依家好多男士嗰啲美容公司有問題，脫毛啊，咩打磨皮膚啊，嗰啲好多㗎喎。但係如果我係就係唔中意做呢啲聽到呢啲電話，咁我去投訴我都真係有得跟啊嘛。係，咁你頭先嗰句冇啊嘛。但係有一 cut 咗佢啊。係都啱嘅，但係我就會諗個問題，咁邊個負責即係接收呢啲投訴咧？咁嗰間公司咯，或者電信業務咯。嗰間公司人哋好鬼你試下去嗰啲快餐店寫完嗰張意見書。申訴專員公署。黐線，講政府入邊啊，唔係你講嗰樣嘢啱嘅。其實我會覺得即係有少少似消費者委員會咁樣。但你未消費噃？唔係，就係話呢個係人對人促銷電話委員會咁樣啦。OK，佢就係咧可能收集一啲投訴，咁咧就可能有個計分制咁樣啦。可能某一個時限，譬如一年一次，佢就公佈最黑人真人對人促銷電話公司，某公司係啦，佢就真係講埋出嚟點解啊？有啲咩投訴啊？有幾多個 percent 啊？係啊，即係會唔會睇咩凌晨2點問你屙完尿未？之後喂做唔做美容啊？陳生唔會嘅，唔會咁啊！你放心，人哋會收工㗎。OK，你唔發嗰啲電話集中某啲時間嘅，人哋係會食飯嗰啲時間咯，因為佢都食飯。佢冇嘢做啊！你講呢樣嘢，我係諗個問題，即係嗰7000個僱員點解唔可以原本係全職嘅職員喺某個時間要做呢一樣工作啫？因為嗰啲電話會一律唔聽咯，會變咗。一定唔係啊！即係我意思係，譬如A 嗰個員工，你7點至9點附近打電話，咁你過咗9點先做翻你原本嘅嘢，咁你咪唔使請個全職嘅聽電話。係嘛？咁咪唔影響你薪金。個問題就係影響間公司出糧。唔係一樣，因為你本身你都要做。咁你冇咗嗰堆嗰7000個所謂嘅嗰個行業嘅就業人士啊嘛，咁你唔影響佢就業㗎其實。即係你話本身一個文職喺某段時間咧去打完電話做翻文職啦咁就。係啊，咁其實啲公司都係咁做㗎，咁你點解特登請佢全職？可能嗰7000個僱員就但係做文職又未必需要去打電話促銷㗎嘛。即係識最對住啲紙做嘢嘅人唔一定識講嘢㗎嘛。你唔明㗎，佢哋有份稿㗎，嗰份稿我唔知我屋企有份稿喺度啊。嗱，人哋答你咩，你就要答邊句，個個一樣嘅嗰啲。俾人粗鬧咁點算啊？佢有嘅。冷靜啲啊，先生。唔會嘅，佢 sell 緊嘢。OK，咁如果第二啲提議咧，就可能我諗緊咧，就係話，因為成日都知道電話，要知道你嘅姓氏，咁即係實有啲方法知道咗你嗰個私隱啦。咁如果我覺得，如果你 sell 緊人嘅時候，即係嗰個聽電話嗰個人問翻你嘅資料來源點樣得嚟，你一定要答佢咯。咁呢個你而家你 sell， 即係點講？你 sell 產品啫，私自攞咗我嗰個私隱出嚟嘛？咁你一定係你嗰個電話促銷嗰個公司。唔係，等先嗱，咁樣就係另一個問題，唔係佢私自攞咗，係有人私自泄漏你嘅私隱。係啦，我就係講呢個問題。咁我俾呢啲資料你係 for 某一個 purpose 噶嘛。咁但係你依家就將唔係你要分清楚，應該係可能你同某公司可能買咗。我知，我分得好清楚，你放心。聽都未必知嘛。我就係話俾你聽，咁譬如話我俾某啲資料某一間公司去做某一個 purpose，譬如做會員咁樣啦。咁我個目的就係俾啲資料你，只係做會員同埋享受做會員嘅福利嘅啫嘛。但係你喺我唔經我同意，唔係你喺你間公司唔經我同意之下，將我嘅私隱轉移嘅時候，就已經唔係我初衷啦嘛。係咪先？咁即係話，如果係咁樣嘅話，你係咪好合理咁樣俾我知道邊個出賣我先？邊個厭制先？如果咁樣，應該直接去私隱專員公署嗰度投訴噶咯，可以。咁人哋有權唔公開噶嘛？你私隱專員公署有冇嗰個權力去查人先？其實香港有查人嘅權力咧，幾乎係淨係得可能廉署，可能係海關，出入境處同警察呢啲嘅啫。其他係冇嘅，其實其他只係我記憶中啦，唔知有冇錯。我只係可以去向佢哋去即係尋求一啲幫助，由佢哋即係譬如警察去幫你去攞一啲資料嘅啫。人哋私人公司有權唔俾你。咁所以而家就個監管，你會唔會話哇？你講得
出我啲資料喎，你係咪應該講翻個資料點樣得嚟先？呢個好合理啊，其實可以喎，如果公平啊呢個。係啊，係咪先？咁我知道咗，我再考慮聽唔聽你講嘢啦。但係起碼你俾我知道邊條友出賣咗我先啦，係或者邊咪先？間公司，係咯，邊間公司啦，即係以後 blacklist 嗰啲公司可以。係咯。咁大家知啦嘛。嗯咁你都有做到個阻嚇性啊嘛。即係你唔好成日將人哋啲個人資料賣咗去。嗯你攞人哋嘅嘢係去自己賺錢，嗯咁咪即係盜屎嗯，係嘛？又啱喎。係咪先？咁你唔啱，係佢唔啱啊！依家。我講緊你個邏輯唔係啱。我知，我講緊嗰啲公司唔啱啊。 OK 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呢，亦都需要成為業界自行規管嘅一個守則之一咯。如果根據你個邏輯咧，就係而家啲業界就唔係好規管咯，亦都唔係好規矩添咯。未夠啫，你諗下依家即係電話促銷得翻兩個行業啫，即係咪先？係得翻嗰兩個嘅啫嘛。即係打電話嚟有條友三唔識七問你係咪乜生啊，係我姓咁計啦。啊哈即係我都幾神奇嘅，我真係三唔識七嘅喎，我冇用係啊，我從來冇用過你啲服務，你就知我乜水嘅。係啊，嗯呢個真係要。嗯同埋我覺得第三就係唔準用電腦， ，why？好冇誠意。就係講個問題，好冇誠意，嗯我唔想聽個電腦聲。嗯 OK，你既然你要 sell 我，嗯你俾啲誠意，嗯即係你話影響就業嘛？你驚，嗯，咁咁應該用翻你咪唔好人去做啦係。咯？咁你咪唔好用電腦咯，係咪？除非個 program 你自己寫，都唔得啫，你應該要僱用人嘅，因為你要貼心啊嘛。嗱，依家我哋幫緊你呢啲僱員，嗱，嗯我幫緊你尋求翻你嘅就業機會，我絕對唔能夠俾電腦 replace 咗你嘅工作。嗰7000人啊，記得多謝我哋係啊，啊。你試下啦，睇下啲行業會唔會跟你做，唔用電腦。嗯係啦，咁我嘅其他意見就係咁多啦。A 仲有冇啲咩補充？基本上我都係大概同你嘅諗法差唔多就啦唔。係好啦，咁今集呢就到呢度為止先啦。咁我哋頭先總結咗嗰啲嘅意見呢，就將會 send 去政府有關嘅機構啦，就希望佢哋攞到呢啲資料之後呢，就真係會聽下啦，即係會用下啦，有啲改善嘅情況發生啦嚇。嗯，咁暫時呢，阿 A 啊，我哋政府仲有啲咩諮詢文件刊登咗出嚟㗎？嗱，除咗頭先講過提及嘅加強規管人對人促銷電話之外呢，仲有另外4個嘅，嗰4個分別就係呢：性別承認議題公開諮詢、公眾諮詢啦。咁嗰個公眾諮詢呢，就係2017年10月31號之前嘅。第二個呢，就係食物摻雜、金屬雜質含量規管嘅建議修訂公眾諮詢。呢個就係2017年9月5號截止嘅。之後第三個呢，就係檢討與閱讀殘疾人士有關嘅版權豁免諮詢文件。好，呢個就係2017年嘅8月9號嘅。第四個呢，就係九龍東環保連接系統詳細可行性研究中期公眾諮詢，係呢個就係2017年7月2號。記住呢一個呢係中期諮詢嚟嘅啫。即係有下半決啦。即係佢之前已經傾嗰啲嘢啦。嗯即係你已經你 miss 咗㗎啦係你要 base on 嗰堆嘢嘅。嗯咁呢，就下一集我哋最有機會做邊一個啊？可能跟翻個次序啦，性別承認議題公眾諮詢，唔係喎，阿 Sir 跟翻個次序，跟翻個日期截止次序係嘛？你應該下個係即係下個討論就應該討論呢，就係檢討與閱讀殘疾人士有關嘅版權豁免文件。係啦。咁啊 A，你不如俾少少資料啲聽眾先啦，等佢即係有啲資料大家先有得傾啊嘛。咁我就唔少得係我哋嘅界別啦，就係視障人士啦。你係視障人士咩界別啊， ？OK 唔係我係啊。 OK，佢第一句已經就話促進盲人啊、視力障礙者或者其他印刷品閱讀障礙者以獲取出版作品。馬拉喀什條約已於2016年9月生效嘅，但係香港就好似未搞噶噃，定係傾有㗎緊呢啦。？其實佢因為佢而家即係慢慢國際嗰條條例啦，慢慢已經改善緊。咁但係依家政府就係睇下會唔會即係跟上去啦。其實呢個呢，就唔止係視障人士要用嘅，因為佢都講到係一個其他印刷品閱讀障礙者，譬如啲咩呢？譬如啲殘疾人士冇一隻手嘅，咁顯唔到書噶嘛。冇錯。咁顯唔到書嗰啲都會係列入去呢一堆嘅受眾入邊嘅。咁另外呢，佢講到最主要呢，呢一個今次嘅諮詢呢，就係話會唔會即係擴大咗佢嗰個豁免嘅範圍呢？即係譬如會唔會有啲唔同嘅版本嘅嘢出現呢？係方便到呢一堆人，又唔影響本身個原著者嘅一個利益嘅。
實影響喎，一定影響喎呢個。總之就係咧，就係點樣擴闊咧？就係譬如將佢變成，即係譬如一本書就將佢變成聲音版啦，或者點字版啦，點字版啦，係咯，就或者其他啦。咁佢入邊都有個問題問你會唔會有啲其他嘅模式啊？因為其他嘅模式將嗰啲嘢變成一個受眾可以 OK 嘅，即係其實我諗過，會唔會氣味都可以咧？氣味有版權嘅咩？唔係啊，即係話用氣味嘅方式去將嗰個原創嗰樣嘢去表達到出嚟，等人哋知道。即係整食譜會有陣味咁嗰啲啊？係啊，係啩？我唔知啊。唔係你講得出，你都要解到先得㗎。喂，下次可能諗到啊，下次睇下我哋幾時啦。咁啊，希望就可以揾到啲即係受眾都會發表一啲意見出嚟。好，咁今集時間係咁多先，大家再見。拜拜。